仲揾人洗冷氣，用冷氣清洗劑就得啦。立即訂閱頻道家居疑難，就隨時揾到答案啦。洗冷氣機點解一定要用專用嘅洗開水呢？咁啲洗開水係咩嚟嘅呢？咁其實咧，佢係一啲化學嘅物質咧，咁遇到個開片呢隻金屬就會遇到化學，就會造成一個化學反應，令到佢會發熱。咁變咗咧，佢就會將黐咗喺每一塊嘅開片上邊嗰啲污漬咧，就會脫落嘅。佢係用呢個功能去令到咧一個好密布嘅開片上邊咧，咁令到咧佢啲黐上去嗰啲污漬咧就會脫落，再經過大量嘅水咧就沖洗咧，經過排水管咧就會去水管咧就會沖走晒所有污糟嘢噶啦。啲噴霧啊就咁噴咧，個效果係點咧？就同真係用真正嘅洗冷氣機開水咧去清洗，同埋用大量水去沖走晒啲污糟嘢咧，咁係個效果咧係爭好遠嘅其實。